淨係問嚟問去都係嗰啲問題啊！有冇嘢想問？冇人出聲啦，嗱，聽唔到就好緊張。等我數唔到。咩叫03？咩叫03？好，warm up 下先啦。咁啊，好簡單咁講下啦。係抄翻之前同大家溫書過嘅嘢。OK，好快咁講下啦。其實漏咗嘢添，漏咗我哋其實都唔使噶啦，都係後手寫啦。等等啦。OK，睇下，咦？嗱，係咪咧？我都覺得係有啲怪怪地。大家係咪睇個 screen 冇喐過啊？Yes 嘅意思係冇喐過嗬。係咯，我都點解會喐唔到咧？等等啊！所以好鬼憎佢咧，轉咗啲嘢咧，轉咗啲嘢就唔同咗噶啦。Stop share 再試多次先。喐到啦，係喐到啦。OK， 好。一撳過個 share 又唔同咗喎，我又睇唔翻啲嘢，咁我要開晒個 chat box 係咁睇住大家，會唔會突然之間彈啲嘢出嚟嘅？或者會唔會突然之間有人開 video 舉手啊？救命啊！咁樣咁我都要睇到噶嘛？係啊，停咗喺度，直至2046。Yes， 你講得啱。好啦，冇啊，好簡單咁樣講翻啦。其實我哋嚟緊考試啦，考試咧就係40條 MC 啊，咁就1分1條啦。OK， 咁跟住咧就4條 shortcut 啦。OK， 咁就10分1條啦。咁即係呢一度就40分啦，呢度又係40分啦。咁跟住咧就係long quad 咧，我哋就叫做2揀1嚇，咁啊 long quad。咁就一題就20分 ，OK， 咁啊總共20分，所以咧呢度加埋咧就係100分，係啦，呢個好簡單嘅數學應該唔會計錯嘅，得咁少個零，多啲零我就一定計錯噶啦。OK， 咁樣咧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合格分數咧，你哋今年仲係40分合格，咁啊冇噶啦，你哋入咗嚟，好彩你哋係最後一次享有呢個優惠，之後嘅你都可以同之後嘅師弟師妹講嘅，應該會轉50分先合格噶啦，咁啊幾慘住，唔係嘅，應該 OK 嘅嚇，大家教得好嘅話就應該冇乜問題，就係咁啦，咁所以咧講過啦，咁主要其實mini 啦，真係 mini 嘅啫，咁都係嗰句唔可以係一概話晒俾你聽100%咁樣嘅嘢噶嘛，係咪先？咁但係真係主要係我哋後邊嗰幾個 topics 嘅，咁就係講緊由新籍之後嘅4個大 topics， 就係我哋今次考試嘅主要內容。OK， 不過都係嗰句，因為要求就係你哋係一個 year long， 即係一個10個 credit 嘅科目，咁其實理論上咧就係考試嘅題目咧係會 cover 晒即係全部咁多個 topics 講過嘅嘢嘅，就係咁樣啦。喺呢度有冇問題？刪咗你哋把聲咧，我又覺得好靜，我好怕冇聲，可唔可以開個音樂嚟聽下我自己？但係唔刪咧，我又驚大家係咯。總之有問題嘅舉手啦嚇，有乜嘢嘅就要應我啦。如果唔係我又驚咧，你知啦，即係我驚個 network 即係隨時停咗又唔知，跟住就無啦啦喺度自己口噏咗好耐，跟住冇人知道原來我已經 off 咗 line。OK， 好呢張 slide 我有冇俾你哋睇過啊？之前呢張 slide 有冇俾你哋睇過啊？少少簡單嘅答題技巧，唔好掛住 cap， 唔好掛住 cap screen。你 cap screen 之餘，你都仲要應下我嘅 ，OK？ 嗱，我年年都用嘅，所以絕對唔會係 tips 嚟嘅嚇，唔好成日無限演繹呢件事。咁我年年都會 show 俾大家睇嘅，簡單咁講翻。其實你都即係叫做測咗2次驗啦。咁其實題目類型都係嗰啲嘅啦，同我哋 tutorial 嘅類型都係即係
問嘅方法都係類近嘅，OK。不過都攞翻出嚟再講多次啦，即係一來我就真係冇乜嘢好講噶啦，二來咧就係咁都提一提翻大家有少少答題嘅技巧嘅，OK。咁好啦，咁第一類型嘅題目啦，咁你會見到啦，題目問法咧就係列出啲乜乜乜乜。OK，佢可以咧好簡單地咧，淨係嗌你列出嘅啫，真係冇後邊嗰句嘅。OK，乜嘢叫做列出咧？咁你就真係成個 list 咁樣一個清單咁樣寫出嚟。OK，好啦，譬如條題目咧，如果佢話列出呼吸系統的功能，OK，淨係呢一句嘅句號咁樣。咁其實你要答乜嘢咧？好簡單，你淨係話俾我聽，佢做嘅就係呢一啲功能啊，列出嘅啫。寫得列出咧，都預咗你係用點，即係用 point form 去答添嘅。OK， 咁樣，咁好啦，咁當然啦，呢啲比較係一啲level 低啲嘅題目啦。OK，咁跟住你哋就話唔怕啦，冇用我啦，列出呢啲題目啦，咁樣砌唔到10分啊嘛，係咪先？咁好啦，咁所以咧係啦，通常都係一啲 level 低啲嘅題目啦。你可能會係喺啲短答題目嗰度會遇到呢一類型嘅題目會多啲。OK， 不過多數咧就唔係淨係嗌你列出嘅，會加以説明。OK，咁好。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就係啦，你後邊嗰個説明咧，其實就係好簡單咁樣去解釋翻你之前列出咗嗰樣嘢，咁就得噶啦。咁所以其實呢一類型嘅題目咧，其實都係嗰句係會比較簡單啲嘅，即係唔會話好長篇大論咁樣要你寫好多嘢喺裏面。OK，咁主要都係講翻咯，解釋sorry， 唔係解釋就咁列出翻嚟講翻究竟呢一啲譬如佢呢條題目問你功能嘅，咁你講翻啲功能係啲乜嘢功能就得噶啦。譬如第一個啦，咁佢嗌你寫列出呼吸系統，你寫咗換氣作用，咁你咪淨係簡單咁説明翻換氣係啲乜嘢咯。換氣咧其實就係俾氧氣俾細胞進行新陳代謝，排走二氧化碳，或者你就咁講與氧氣同二氧化碳交換嘅一個過程。OK， 你唔使解釋點樣做到呢個交換嘅，因為我冇嗌你解釋，你明唔明啊？就係咁樣啦，咁所以簡單去寫翻、列出翻、説明翻就 OK 啦。OK， 好，咁呢個第一類型啦，咁第二類型，上次題目問咗你哋噶啦，簡述 OK， 揀啊唔該，係咪咧？不由壞，好簡述 OK， 咁簡單咁樣去敘述就得噶啦。咁千祈唔好咧，太過長篇大論 ，OK。不過都係嗰句啦，我明嘅，我明大家嘅出發點就係，我都唔知你邊個位俾 point，咁我識幾多咪背幾多落去咯 ，OK。咁好啦，咁但係即係一來啦，你自己個 time management 要好純熟啦，即係你個時間控制。因為都講翻今次咧，記得帶鉛筆啊，40條 MC 啊。咁要根據你哋之前嘅經驗咧，其實我見你哋做 MC 大部分同學仔都真係要差唔多成，即係我之前係俾1個鐘頭半個鐘你，其實同今次一樣噶，你見到個時間控制應該會係 OK，因為我哋之前就係20條 MC， 跟住就2條 short quote， 唔係1條 short quote 1條 long quote， 係啦。咁樣，咁即係其實30分加20分啦。咁今次都係一樣，但係你見到4、5、6都係60分喺後邊要寫文字嘅。咁之後前邊咧就40分。OK，咁但係今次考試就考3個鐘。咁所以時間嘅即係長短咧，其實同 test 係一模一樣。我成日講個 test 其實就等於我哋將個考試 cut 咗一半。OK，咁所以你就唔好諗住今次3個鐘好似好多時間咁樣。其實應該如果你之前係好問水嘅話咧，我諗今次都係一樣差唔多咁樣嘅情況㗎啦，咁樣。咁所以你哋自己嗰個時間控制要控制得好少少。OK， 咁我少少嘅感覺就係你，我唔知啦，不過都係啦，睇你自己狀況啦，同之前講法一樣。如果你係背誦型嘅長短題目係 OK 嘅，咁唔介意你用多啲時間用喺長短題目嗰度 OK。不過你都最少俾翻1個鐘頭做個 MC， 咁 MC 我諗係啦，即係點都1分鐘多少少做到一題，咁樣都叫做好快㗎啦，咁樣咯。咁但係如果唔係嘅，你即係上次有同學仔我話咗俾佢聽MC 可以攞到好高分嘅咁樣，咁你就唔介意係真係認真啲去做個 MC， 咁你就擺翻多少少時間 OK。不過我諗 at most 都係個半鐘度就好啦，即係真係太多嘅話，我驚你哋唔夠時間做後邊 OK。咁好啦，咁所以講翻呢度啦，唔係話唔俾你哋寫你寫幾多我都理論上會睇幾多嘅。不過今次改卷嘅時間真係好短，咁所以咧盡量自己都
做少少。我哋成日講呢啲係軟技巧嚟嘅，即係你當你唔係一定遇到我咁好噶嘛，係咪先？咁有好多嘅改卷嘅人噶嘛。咁好啦，改卷嘅老師有時真係有，如果你寫得唔清楚啦，好大段啦，好料啦，呢啲位係真係會有少少印象分會減嘅。即係你咩叫做減咗印象分咧？咁你咪變咗改落去嘅時候會有機會會緊咗少少咯。OK，咁所以有少少位係自己可以 manage 得好翻少少。OK，咁譬如好啦，呢個簡述，咁你就唔好咁長篇大論啦。咁咩叫簡述咧？其實我要個重點就係我成日講嗰條主線。OK，譬如我呢度問你，我簡述個吞嚥過程。OK，咁你純粹就係話俾我聽啲食物點樣由個口吞到入個胃嘅最重要嘅過程，咁就得㗎啦。OK，咁所以嗱，當然啦，教你嗰陣時候都講咗有3個階段嘅，我哋有口腔期、咽期同埋食道期。我估你哋唔記得㗎啦，唔緊要。咁但係你要做簡述嘅時候，你咪好簡單咯。純粹話翻俾我聽，口腔期做啲乜嘢嘅？舌頭將啲食物推到去咽部，就係口腔期做過嘢。你唔需要好長。excuse me， 好詳細咁樣講翻入邊，究竟個舌頭係屬於乜嘢肌肉啊？即係你哋上次答嗰條劑料咧，過濾真係好經典嘅。我問你過濾嘅過程，可以講翻少少上次嘅嘢就係問你過濾嘅過程，咁你咧就理論上簡述，你咪就係話俾我聽過濾係做緊乜嘢咯？過濾就係成日講過濾呢個詞語，其實你唔好擺落唔好擺落生物學度啊。其實你擺翻落去，我哋講緊正常日常生活，你都會知道過濾呢個字其實就係講緊我將一啲大粒嘅嘢隔走，細粒嘅嘢就可以過到出嚟啦。咁樣，咁我成日都話，譬如你濾水器都係呢一啲原理嚟噶嘛。你去沙灘玩，唔好意思，我可能比較小朋友，你去沙灘玩沙啊，你揸住嗰個筲箕，你都係將啲好幼嘅沙可以過到出嚟，大粒嗰啲石仔會喺嗰個筲箕上邊噶嘛，咁樣咯。咁所以咧，最簡單簡述嘅話，你咪話翻俾我聽，過濾係將啲大粒嘅物質同細粒嘅物質分開咯。OK，咁同埋就係由邊度過去邊度，咁就已經簡述咗噶啦。嗰個過濾過程，咁正等於而家。咁你唔需要寫好多，你形容翻好多結構上面嘅嘢啦，點解會做到過濾啦？有啲乜嘢嘅點解會做到個淨水壓出嚟啦？等等嗰啲就多咗啦。OK，嗰啲就唔係最主線、最精要嘅一啲重點啦。OK，咁當然你寫落去係可以嘅，但係就係翻去頭先嗰樣嘢。如果你唔係好夠時間嘅，我情願你寫咗最主線嘅嘢落去。你做晒其他題目，再翻轉頭加落去嚇，咁你自己留翻啲空間喺你寫即係答題簿嘅上下留翻啲空間，咁你整齊地加個箭嘴，即係你加個箭嘴落去，畫翻個框框，你寫翻你要加嘅嘢，或者呢度真係冇嘅，你加個箭嘴大隻字寫住1，跟住喺後邊，即係喺你張紙最後後邊寫住見後呢啲咧技巧應該有㗎啦，跟住後邊咧就大隻字寫住1。OK， 或者補加資料咁樣，你好清楚話俾我聽，你有啲嘢加翻落去，其實 OK 嘅。OK，因為我哋改卷都會其實會由頭捲到落去最尾，就算你有空白位，我哋都要查一查嚇，話俾嗰個最後嗰個再 checker 知，我哋係睇咗嗰版嘅。OK，咁所以都唔需要太過擔心會漏改。不過你越清楚但係我哋改得越開心，其實就會對你有好處啦咁樣咯。咁好啦，咁所以簡述簡單地講翻個重點就得啦，咁唔需要再詳細講。咁都係啦，簡述通常就係即係你都見啦，我俾嘅位唔會好多，咁都係可能係短題目或者係其中一部分嘅一啲題目嚟啦。咁好啦，如果去到真係描述啦，或者更加嘅，佢用個詳字咧。詳細説明咧，詳述咧，咁呢啲咧，咁你就真係要頭先所講啦。由遠古時代開始講起有幾多掉幾多落去，會牽涉真係好詳細去講翻每一個過程或者係啦，佢裏邊做緊牽涉嘅嘢喺邊度做去做嘅過程嘅時候有啲乜嘢發生等等嘅嘢，你都要講得詳細啲啦。咁所以咧，如果佢用真係詳述或者描述嘅呢啲字眼咧，咁你就啱啦。上次答案你就要可能講埋我哋有輸入小動物咧就好粗嘅，咁輸出小動物咧就好幼嘅，咁所以咧就會造成一個好大嘅淨水壓，咁樣咧就喺個腎絲球嗰度，咁就腎絲球嘅時候咧就可以將，但係都依然主線嘢喺度㗎，
由腎絲球，我跟住將啲細粒嘅物質可以通過嗰個內皮囊膜，咁樣將啲細粒嘅物質推向我哋嘅腎小管包氏囊嘅位置咁樣。嗱，咁呢咪詳細好多，就係我哋講緊描述或者詳述嘅時候需要嘅答案啦。OK， 就係咁啦。咁所以等於翻呢一度啊，好簡單講翻口腔期。咁頭先就係話我純粹就係個舌頭將啲食團推向咽部就係口腔期啦。咁但係你而家就會詳細啲再講，就係食團咧就係將舌頭咧就將食團啊往上顎後方推，咁係骨骼肌嚟嘅。OK， 嗱就係我所講咯，過程再加埋一啲咧，我哋喺解剖學學嘅嘢，乜嘢器官做啦，喺邊度做啦，係啦，乜嘢類型嘅結構啊或者組織啦，同埋就係甚至你可以寫埋細胞名嘅。OK， 咁如果你知道係邊一個細胞負責嘅，你都可以寫埋落去，咁樣咯。OK， 咁樣就係啦，咁啊即係食團咧就去到個口腔後部，跟住就去咽部啦，咁樣咁啊詳細好多去寫翻出嚟，咁樣咁所以兩個嘅要求內容其實都爭幾遠下嘅，係啦，咁通常呢啲真係得好少分數嘅啫，簡述咁樣，或者如果譬如嗰個過程係真係好複雜嘅，譬如我嗌你簡述免疫系統的功能。哇！成個免疫系統你要講好多嘢嘅喎，又要講第一道防線、第二道防線、第三道防線，咁樣咧可能有機會係一條短題目嚟嘅，起碼嚇，因為根本基本上已經好多嘢啦嘛。但係其實你第一、第二、第三道防線我都係預你係會精簡去講翻主要嘅內容係啲乜嘢咁樣咯，就係咁啦。咁所以都係睇題目啦。不過你又唔好諗到我咁魔鬼，即係我成日都話我唔會用啲咁大範圍嚟問你哋㗎嚇。一來你哋會答死，二來我又會改死，大家答嘅好難去真係攞到個最主旨出嚟咯。咁所以通常簡述都係一個比較細嘅範圍嘅一啲過程咁樣。OK， 好，跟住呢個叫做最 advanced 版啦嚇，咁就係解釋加以説明呢一類型嘅題目啦。咁所以當然啦，咁如果嗰個過程唔係太複雜嘅，咁啊短題目會有啦，咁啊長題目啦，咁樣都會出現呢一啲解釋啊嘅多埋一個叫做解釋嘅嘢。OK， 就係咁啦。咁我諗但係解釋咧，我哋都叫做分兩大類型嘅，一個咧就走埋嚟解釋。OK， 譬如説明有關解釋就要講埋嗰個原因啦，即係嗰個過程點解會發生啊嗰個原因出嚟。咁好啦，譬如我而家淨係嗌你解釋尿液係淺黃色的原因咁樣，咁你其實係諗到啲乜嘢你都可以寫落去嘅。OK， 譬如我呢一度就係諗起因為佢裏邊裝住好多化學物質，嗰啲化學物質咧就係一啲膽紅素代謝出嚟嘅嘢嚟嘅，咁所以咧佢係變成尿嘅色素，咁就係黃色啦。OK， 咁你可以再解釋啲乜嘢咧？可能咧嗰日嗰個人咧食咗啲維他命 B， 咁咧維他命 B 經過咗代謝之後咧就會變成一啲黃色嘅代謝物，咁所以咧尿液咧就會更加係黃色。OK， 好啦，好似個範圍係冇乜規限住你，咁總之你諗到合理嘅原因，其實你都可以寫落去嘅。咁呢個就係一個解釋。咁所以咧更加常見咧就係呢一類啦。根據啲乜功能啊，根據啲乜過程啊，去解釋翻呢件事。OK， 咁所以譬如呢一條，根據肝臟嘅功能，解釋尿液係淺黃色嘅原因。OK， 咁好啦，咁你就要點咧？你就要先講一講究竟個肝臟功能同我哋尿液黃色嘅呢一個關係喺邊，或者咧就係其實列多啲關於肝臟嘅功能出嚟。OK， 咁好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咧，一開始咧佢會答啦，肝臟咧就係處理紅血球嘅一個器官咁樣，咁所以咧佢經過我哋代謝紅血球裏邊嘅血紅素，咁啊咁樣嗱，你會見到幾詳細㗎嗱，佢又會講埋啦，裏邊有巨細細胞啦，裏邊咧有係啦，巨細細胞就將佢拆解，將紅血球拆解咁啦，拆解咗之後咧有血球蛋白同埋血基質、血基素。血基素裏邊咧，我哋抽咗個鐵質出嚟，咁剩翻嗰個咧就會將佢代謝成為膽紅素。好啦，咁呢個全部其實喺個肝臟度進行噶嘛，咁我都要寫落去，因為呢個就係根據乜功能，根據肝臟功能嚟寫落去嘅。OK， 咁所以呢一橛就要答埋落去啦。咁跟住最尾咧先解釋因為尿液裏邊咧就有我哋呢一個嘅膽紅素，咁啊變成尿膽素，咁所以尿液就係黃色啦。OK， 咁所以你見到其實某程度上就係呢一度再 on top 加埋個功能，同埋答嘅嘢咧就一定要
要根據翻呢一件事，就係肝臟嘅功能去答，你就唔可以答其他嘅嘢落去啦，就係咁樣啦。OK，咁啊呢一類型，即係呢啲就係主要我哋會係喺考試見到嘅一啲題目類型嘅。OK，等我一陣啊，跌咗嘢。好，暫時有冇問題？有冇問題？冇，係咪？冇。咁好啦，咁啊今次冇咩圖表啦，咁所以都唔需要詳細去講，仲有另一樣嘢啦，咁樣咯。好啦，咁咧，好啦，內容範圍啦，咁都係嗰句啦，由第一課去到最尾個課啦，咁你可以輕輕咁樣根據翻啦。其實有啲位係真係有啲，唉，算啦。好，我哋去今次考試嘅範圍，等我睇下先，去到第幾課咧？已經睇過晒㗎啦，你哋。好，呢度都睇咗啦，上次。好啦，咁啊頭先唯一見到一條題目，生殖嗰度應該點樣入手？上次係咪好遲先翻學咧？有一集我唔係喎，嗰堂都唔係遲啦。OK， 但係都真係講咗好多次嘅嚇。咁嗱，生殖系統其實好簡單地，我哋就分男性生殖系統同女性生殖系統啦。OK，咁所以好快地咧，你會見到其實男性生殖系統嗱都係跟翻呢一度。我哋講緊就係一樣啦，全部都係過程同埋我哋嘅解剖學嘅嘢啦。主要就要真係要睇過程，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過程咪呢兩個嘅 ，OK 咁樣，咁所以咧點樣可以做到呢啲過程出嚟嚇咁樣？咁跟住呢一啲器官咧就係附加在我哋你寫個過程嘅時候話俾我聽，我究竟佢喺邊度發生啊，點樣發生啊等等嘅嘢 ，OK。好啦，咁所以嗱器官嘅嘢，咁你哋自己去慢慢記啦。咁都係嗰句，男仔女仔都好，其實最主要就係睇翻我哋嗰個過程。其實佢嗰個控制咧，喺生殖嚟講都係一定係激素。OK，咁所以都講咗無限咁多次噶啦。雖然唔係我教，但係唔知好多 occasion 我都同咗大家講，你就真係要揾翻究竟你嗰個過程。OK，你嗰啲激素喺男仔嗰度，喺女仔嗰度做緊啲乜嘢 ？OK，佢有啲咩特別嘅作用？所以男仔又好，女仔又好，一開始就係講緊呢個啦，性腺促素激素、性腺促素色素 ，OK， 或者你就咁寫性促素，性色素 ，sorry， 性色素 ，OK， 就係 GnRH 啦。咁你要好清楚咁記得翻啦，究竟佢係由邊一度分泌出嚟啦？咁唔好撈亂啲地方啦，因為同學仔已經開始揼翻晒啲內分泌嘅嘢俾我噶啦，咁佢就已經唔記得我哋要分我哋有分為下視丘啦、腦下腺前葉啦同埋後葉三個地方嘅 function 係唔同嘅。咁而家 GnRH 咧就係性腺促素色素，係由我哋下視丘分泌 ，OK， 咁佢咧個刺激嘅對象咧就係喺我哋嘅腦下腺前葉。咁所以喺前葉嘅地方咧，佢就會釋放一種叫做性腺促素嘅激素 ，OK？ 但其實性腺促素裏面亦都包兩種激素喺度嘅，一個就叫做 FSH， 即係濾泡刺激素或者叫做濾泡促素。另外嗰個咧就係黃體生成素 LH， 或者你叫做黃體促素 ，OK？ 咁好啦，咁佢哋有佢哋嘅作用嘅，咁所以你會見翻啦。呢一個咧我都係會傾向畫，即係我會中意畫圖嚟去幫大家記，即係你幅圖唔使話真係畫得好靚咧，去畫翻究竟成個器官係點樣樣啦，好簡單咁樣寫。你 FSH 佢嘅作用就係喺塞托尼氏細胞，我上堂講啦。我記得好似佢唔係用呢個名嘅，唔緊要。我改嗰陣時候，我會對翻佢個名嘅。我而家懶豬未抄翻佢用嗰個名出嚟啫。咁你就算係你，甚至你可以寫塞氏細胞㗎，因為呢個 Sertoli cells 咧，其實真係一個譯名嚟嘅啫。咁所以唔係太緊要。咁塞有個塞字啦塞氏細胞啦。咁塞氏細胞做啲乜嘢咧？咁佢主要就係我話佢係保姆嚟㗎嘛，湊起嗰粒精子㗎嘛。咁所以佢就俾精子需要嘅物質俾佢啦。咁製造等個粒仔精子可以製造到出嚟。OK， 咁主要就係湊住嗰粒精子嘅長大
咁樣。咁好啦，咁呢個就係黃體濾泡刺激素嘅作用。咁另外就係黃體生成素，咁佢就會刺激我哋嘅內視細胞。OK， 內視細胞咧，咁佢本身就係會釋放我哋嘅睾固酮，即係男性嘅激素出嚟嘅，最主要嘅啫，即係雄激素裏邊最重要嗰隻就叫做睾固酮。OK， 咁佢就同我哋嘅男性嘅性徵有關啦，即係男性嘅發育有關啦。咁所以你都可以去睇翻，佢嘅作用係乜嘢？嗱，每一隻激素都一定有佢嘅作用㗎。OK， 咁所以去翻同我哋之前溫內分泌都係一樣咯。你要知道究竟佢嗰個作用，即係嗰個激素喺邊度分泌，點解分泌，同埋作用係乜嘢啊嘛？係啦，咁所以點解分泌咪青春期嘅時候我哋釋放呢一樣嘢咁樣咯。咁佢由內視細胞分泌出嚟嘅。OK， 咁呢個就係睾固酮啦。咁佢就有呢一啲作用，咁就係刺激咗男性嘅發展 OK 嘅發育咁樣咯。咁呢個就係睾固酮。咁好啦，咁同時咧，其實咧 FSH 都會刺激睾丸咧去裡面嗰啲精子嘅發育，咁但係上次講咗啦，精子嘅呢個生成過程咧，其實就唔會話好仔細咁考裏邊嘅 ，OK， 咁你只係需要知道佢係由一粒，即係譬如你係咯，由一粒精原細胞通過細胞分裂 ，OK， 但係你要知道佢係有絲分裂嚟嘅 ，OK， 經過有絲分裂出嚟嘅一啲精細胞，得唔得啊？咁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製造咗精子由激素控制嘅整個過程咯。OK， 咁好啦，咁跟住佢做啲乜嘢咧？就係講嗰粒精子佢會繼續點樣發展落去。嗱，你要記住製造咗出嚟嘅精子，佢係喺個睾丸嗰度製造出嚟嘅。OK， 但係睾丸製造出嚟嘅精子係未成熟嘅精子嚇。你如果有聽我估阿汪老 Sir 有講嘅，你喺個睾丸度抽啲精子出嚟咧。其實係唔可以，即係我點解咁講咧？即係如果你譬如你做IV 即係嗰啲叫咩體外受精嘅技術咧嚇咁樣，如果你要抽啲精子出嚟，你唔可以喺個睾丸嗰度抽出嚟㗎，因為抽出嚟嘅精子其實基本上都未發育嘅。OK， 咁好啦，咁佢點樣為之成熟咧？其實佢要去到個副睾丸先成熟㗎嘛。咁呢啲咪就係都係繼續嗰條線㗎，條線就係嗰粒精子繼續發展落去係點樣樣。咁所以佢去到副睾丸嘅時候咧，就會成熟啦，有條尾出現啦，我哋真係叫做精蟲啦。OK， 咁開始去學游水啦咁樣。咁好啦，咁跟住佢發展咗啦。OK， 咁佢有佢嘅當然有精子嘅獨特嘅結構啦，佢有條尾，所以佢係 mobile 嘅，佢自己係可以喐動嘅。OK， 咁跟住咧，佢就經過成條嘅生殖管道，咁樣就經過個過程就係勃起同埋射精嘅過程咧，咁就可以進入去女性嘅體內啦，咁樣咯，就係咁啦。咁所以記住啦，即係個過程就係咁樣啦。而精液裏邊係有精子同埋液體兩樣嘢嘅，同埋即係個精漿嗰個位置。咁呢個我哋都冇漏咗佢啦，咁樣咯。唔好意思啊，我好似離開個咪好遠啊。如果我細聲隨時出聲啊，我冇帶 headphone 啊，因為如果你哋出聲，我帶 headphone 係好辛苦。係啦，咁所以我就咁嗌入個咪度。如果聽唔到嘅就出聲。OK， 好就係咁啦。咁呢個就係男性啦。咁啊，跟住去到女性咧一樣，又係咁樣咯。結構嘅嘢。就係附加我哋之後講過程嘅所有嘢啦，咁所以咧就去到你見到我之前教書就係有個咁樣樣，係好複雜嘅，真係好複雜嘅。咁可能咪又係一樣，由呢嚿嘢開始啫嘛。OK， 逐一去拆解佢，又未至於去到完全跟唔到嘅。OK， 咁所以女性一樣啦，由我哋嘅性腺素色素啦，咁啊有濾泡刺激素、黃體生成素啦。咁好啦，佢個名已經 imply 咗㗎啦，咁佢叫做濾泡刺激素，刺激濾泡嘅發育。OK， 黃體生成素係刺激黃體嘅生成。OK， 咁就係兩大部分啦。咁所以咧，繼續落去咧就係睇啦。我哋有精子同冇精子行嗰條路係點樣樣 ？OK， 咁我哋講有精子嗰條路啦，即係如果有男性嘅精子入到女性嘅體內，咁會點咧？咁但係佢入到體內嘅時候，其實精子都需要自己游上去女性嘅生殖道，入到去女性嘅輸卵管嘅弧腹位置，佢哋受精，即係佢哋結合，咁先會有下一步嘅。咁好啦，但係當佢哋結合咗之後，呢一個受精卵佢一定要有一張好舒服嘅床瞓落去。OK， 咁佢先可以有着床呢件事嘅。咁好啦，咁所以咧，其實女性嘅生殖系統或者佢女性嘅生殖週期嗱一樣啦，呢版要啊，
太複雜啦嚇。好啦，女性嘅生殖週期其實係啲乜嘢咧？其實就係講緊我哋點樣俾一粒卵子係叫做趨近最成熟嘅卵子嚇。如果你記得佢其實呢一下都未成熟噶嘛，佢幾時先真真正正成熟咧？就係佢見到粒精子，大家結合嗰一下，咁嗰粒卵子先會變成最成熟嘅卵子嘅。OK，咁好啦，咁總之呢一粒卵子啦嘅釋放點樣由個卵巢度釋放咗出嚟，我哋叫做排卵，同埋咧就係點樣鋪好張床，就係女仔呢個生殖週期大家需要嘅嘢。OK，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啦，你將個生殖週期，我哋會將佢分為兩大部分。其實呢兩部分咧係同時進行嘅，你唔好諗住佢哋分開。OK，同時咧就係個卵巢週期同埋嗰個子宮週期係一齊行嘅。OK，點解佢哋可以咁同步啊？就係因為激素咯。OK，因為佢哋都係受同樣嗰一堆嘅激素影響住，咁所以都係翻去一開始話翻俾我聽 GnRH、FSH、LH 係點解會即係點解會釋放出嚟啊？釋放咗出嚟之後，呢一啲激素嘅作用係點樣咯 ？OK， 咁我琴日就不過同英文班嗰邊溫嘅，佢又係即係唔係好中意一段文字咁死記爛記咁樣。咁好啦，咁就睇下你自己真係可唔可以有能力咧，將類近呢一幅圖印咗落個腦度。其實你要寫到女性生殖週期，其實就係呢一幅圖 ，OK， 就係所有嘢啦。咁當然你唔需要話真係記得咁，你要記得邊一隻激素喺邊個位置升咗 ，OK， 升到最高點咁就得啦。咁樣就唔需要話記得好清楚第幾日咧就去到邊個位就唔使咁樣嘅。大約你要知道個 trend， 我哋嘅激素點樣高高低低咁樣就已經就夠噶啦嚇。雖然我都知道你會覺得好多 ，OK， 好啦，咁所以一開始下視丘腦下線前葉。咁樣啦，咁好啦，跟住做啲乜嘢咧？就係講緊 FSH， 主要一開始我哋將女性生殖週期咧斬開一半。嗱，正常嚟講28日啦，咁我哋斬開一半即係第14日啦。我哋將14日分為前同後 ，OK， 即係第14日就係排卵，14日前邊嘅我哋叫做排卵前期，或者你叫做濾泡期 ，OK， 14日之後嘅我哋就叫做黃體期咁樣。OK， 咁就將佢咁樣分開咗兩半嘅啫。好啦，前期咧，你會見到最主要作用嘅激素就係 FSH 同埋雌激素 ，OK， 同埋雌激素呢兩隻激素。但係雌激素嘅出現其實係嚟自 FSH 嘅，所以你可以話最重要嘅就係呢個 OK。咁排卵嘅呢一刻最重要嘅激素就係黃體素。好啦，排卵之後最重要嘅激素咧，其實就係去咗呢個黃體素同埋雌激素嗰度。OK，咁所以你會見到雌激素係黃色呢條線啊嘛，黃色呢條線係高，黃體素呢條線都係高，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排卵後期最重要嗰個激素啦。OK，咁都係咯，所以點解我會話用激素嚟做主線嚟抽翻個激素出嚟講就得啦。OK，咁好啦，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哋講緊雖然 Looks 就將我哋嘅子宮週期同埋卵巢係啦，子宮週期同埋卵巢週期叫做分開嚟講，但係記住佢哋係同步進行嘅，一齊去行嘅咁樣。咁所以咧，一開始我哋有 FSH 嘅釋放 ，OK， 咁佢會刺激我哋嘅濾泡細胞發育嘅。其實講緊係乜嘢咧？你要記住啦，我哋嘅濾泡咧，濾泡其實係一堆嘅細胞喺裏邊嘅。呢一個係個濾泡嘛，成個濾泡。咁佢咧，其實咧。係有好多好細粒嘅濾泡細胞包住裏邊嗰粒發展緊嘅卵子嘅 ，OK， 咁所以同我哋講緊男性都係有啲類近，我哋有萊氏細胞、有塞托尼氏細胞，有我哋嘅精子發育緊嘅精子細胞咁樣，咁都係一樣有一堆嘅細胞喺呢度 ，OK， 咁好啦 ，FSH 刺激濾泡發育，其實佢最主要就係刺激緊濾泡細胞嘅生殖 ，OK， 即係濾泡細胞嘅生長。咁所以你會見到咧 ，FSH 會令到濾泡細胞嘅數量越嚟越多，嗰個濾泡咪會越嚟越大咯。OK，咁當然同時啦，裏邊嗰個卵子咧就會重啟翻佢嘅發育。你用呢啲字就得㗎啦，因為講嘅古仔就係話佢喺發展嘅時候咧，佢咧喺出世之前咧就已經完成晒佢嘅第一次嘅細胞分裂，咁跟住咧就停咗喺度，唔再喐。等到我哋咧去到青春期嘅時候再喐，佢會好複雜嘅嚇，唔需要咁仔細去講幾時停幾時再喐。但係你知道咧，
我哋要有 FSH， 即係青春期之後，我哋刺激有一個高嘅 FSH 開始分泌出嚟嘅時候咧，先會刺激翻我哋嘅卵子重啟翻佢嗰個發育嘅過程。OK， 咁呢個字可以有啦。咁好啦，咁跟住你見到啦，最主要就係濾泡會濾泡細胞會越嚟越多啦。咁佢濾泡細胞佢嘅作用係咩咧？除咗保護住粒卵子之外咧，其實佢最緊要咧就係本身濾泡細胞係會分泌雌激素嘅。OK， 咁所以濾泡細胞越嚟越多，雌激素嘅數量會越嚟越多。咁所以就係幅圖嘅呢度啦，你會見到咧，佢係隨住我哋嗰粒濾泡發育，雌激素就會上升咯。OK， 雌激素上升。咁好啦，咁所以咧呢度咧係有一個好微細嘅正回歸喺度㗎。正回歸嘅意思就係我有嘢發生，有個刺激發生，我個反應係會推個刺激去到最極點，係啦，跟住先完全停低㗎嘛。咁呢個叫做正回歸。咁好啦，咁所以咧有嘢發生就係我哋個濾泡細胞越嚟越多啦，咁佢會分泌雌激素啦。雌激素分泌越嚟越多嘅時候，其實佢會繼續刺激我哋嘅濾泡細胞繼續發育。OK， 咁所以你而家呢個濾泡咧就會變成一個好大粒、好多濾泡細胞嘅一嚿嘢喺度啦。OK， 咁所以呢度有一個少少嘅正回歸喺度。咁去到一個位係點咧？就係咧，當我個雌激素去到最高點，其實咧佢就會咧刺激我哋嘅黃體生成素分泌出嚟啦。OK， 咁所以你會見到雌激素去到最高點嘅時候咧，黃體生成素就會跟住嚟到最高點啦。OK， 跟住啦，因為就係嚟自雌激素。咁所以當我哋有個超勁大量嘅 LH 分泌，我哋呢一個位咧就係當我哋成個 cycle 咧帶到去第14日，就係我哋講緊中間嗰條線，我哋排卵嗰日啦。OK， 排卵嗰日。咁所以你會見到排卵一定要有一個高嘅黃體生成素，記住係有生成素喺後邊嘅。OK， 因為佢刺激黃體嘅生成。咁乜嘢係黃體啊？黃體其實就係咧喺卵巢嗰度爆咗粒嘢出嚟啊嘛。嗱，呢粒我哋叫做卵子啦，但係其實呢粒卵子係圍住咗咧我一直講嗰啲濾泡細胞喺度保護住佢嘅繼續。OK， 咁啊一堆嘢咁樣排咗出嚟嘅。咁好啦，咁所以咧呢個就排咗出嚟啦。咁但係剩翻喺個卵巢裏邊，其實都仲有一小部分嘅濾泡細胞喺度嘅。咁所以呢小部分嘅濾泡細胞就會變成黃體啦。OK， 就變成咗個黃體。咁所以黃體生成素係刺激黃體嘅生成。OK， 記住呢樣嘢啦。咁好啦，咁啊黃體生成咗出嚟。OK， 咁佢有咩用啊？黃體係分泌黃體素。OK， 呢粒黃體係分泌黃體素，所以千祈唔好撈亂黃體生成素同埋黃體素呢兩個激素。OK， 咁好啦，咁所以呢一度就係講排卵啦。其實中間呢一個就主要就係講緊個粒卵子點樣排到出嚟啦。咁好啦，跟住就係黃體會持續喺我哋嘅卵巢裏面。OK， 咁佢嘅作用就係分泌黃體素嘛，同埋佢本身係濾泡細胞，濾泡細胞就係識得分泌雌激素噶啦，咁所以佢都會繼續分泌雌激素嘅。OK， 咁所以特點即係特別嘅地方就係呢個位置就係同時會有雌激素同埋黃體素嘅存在啦。OK， 就係咁樣啦。咁好啦，咁所以當佢一出咗呢兩隻激素咧，咁呢兩隻激素咧就有佢嘅作用。OK， 應該話每一隻激素都有佢嘅作用噶嘛。好，咁佢作用喺邊咧？就係喺我哋後邊呢一個，即係應該話喺我哋另外一個器官，就係喺我哋嘅子宮裏邊，子宮內膜嘅發展。OK， 咁好啦，咁所以頭先講緊激素控制到我哋會有第一濾泡嘅發育啦。重點就係之前會有濾泡嘅發育啦。發育到一個頂點就係我哋有一個最高點嘅雌激素分泌，佢就會刺激我哋有一個最高點嘅黃體生成素分泌。而黃體生成素咧就係刺激排卵，咁所以中間嗰條線要記得嘅重要過程就係排卵。咁好啦，跟住排咗卵之後咧，就係因為有黃體形成咗 ，OK， 佢就會繼續分泌呢兩個激素 ，OK， 所以後期咧我哋嘅重點位就係黃體生成，而佢會繼續分泌黃體素同埋雌激素 ，OK， 咁好啦，咁呢度咧就講咗我哋喺卵巢發展緊嘅嘢。咁子宮緊發展緊嘅嘢，其實就係跟翻卵巢做嘅嘢，繼續落去啦。咁你好簡單地睇，你又係計翻條線。OK，喺呢條線前邊，你會見到咧
我哋嗰個子宮內膜咧係越嚟越厚嘅，OK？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喺月經期嘅時候就甩晒啦、爛晒、拆樓咁樣拆啦，就拆晒成陣子宮內膜走嘅，OK？咁所以咧就會薄咗。好啦，咁所以而家咧就要咧個子宮內膜咧就會上翻嚟。咁點解佢會上翻嚟啊？咪就係因為雌激素作用咯，OK？咁啊雌激素就刺激我哋個子宮內膜發展。OK， 好啦，咁啊去到後期啦，後期嘅原因咧就係、你會見到佢個子宮內膜已經夠厚啦，OK， 已經夠厚啦，咁你而家咪要maintain佢嘅厚度咯，即係維持佢嘅厚度咯。原因咪就係我哋嘅黃體素同埋雌激素咯，OK， 就係咁啦，咁所以咪又係咯。激素嘅功用，得唔得？所以好快地你會見到就係後邊月經期嘅時候就係我哋爛啦，我哋之後先講翻。我中意講咗佢慢慢砌起嗰層樓。增殖期就係砌起我哋嗰個子宮內膜，主要咪嚟自雌激素咯。OK， 咁好啦，子宮內膜增厚之後咧，到排卵之後咧，因為有黃體素同埋雌激素同時嘅作用，佢就可以maintain住維持住我哋成個子宮內膜嘅功能。OK， 就係咁啦，得唔得？咁好啦，咁所以頭先講咧，如果你有精子出現，即係你有受精卵出現，嚟翻呢度，你有受精卵出現 ，OK， 你有精子出現，有受精卵出現，佢可以喺呢一張咁靚嘅床瞓到落去嘅話咧，其實你個 BB 一出現咧，因為我哋有胎盤，胎盤就會取替咗黃體呢一個嘅作用，咁佢會繼續去分泌激素，包括雌激素。OK， 咁所以咧呢一個子宮內膜係會繼續落去嘅，得唔得？咁好啦，但係如果你冇精子出現 ，OK， 我哋受精失敗即係冇精子出現啦，即係咁樣冇精子出現啦，着床受精唔到啦，即係佢哋唔可以結合啦，或者佢哋喺一個唔適當嘅地方結合啦 ，OK， 或者佢哋着床唔到啦，咁樣就即係件事失敗。件事失敗嘅話咧，黃體咧就會好快就會退化成為白體。OK， 白體嘅話咧就真係一個冇功能嘅一笪啦啊嘛，我講過。咁呢笪啦冇嘢嘅，淨係真係得笪啦喺度嘅。咁所以佢唔會繼續分泌呢兩隻激素嘅，激素就會跌翻落嚟啦。跌翻落嚟嘅時候，冇咗呢個激素嘅作用去維持住我哋子宮內膜，咁咪拆樓咯。OK， 咁所以就會嚟到我哋有月經嘅出現啦，就係咁樣啦，得唔得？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大約溫翻我哋嘅子宮週期啦。咁好啦，咁跟住就係繼續講落去就係有精子出現，成功懷孕 ，OK， 成功着床 OK， 咁所以咧成功着床嘅時候咧就係講緊我哋個粒受精卵食咗入去嗰張床裏面啦，其實就係成粒卵咧捐咗入去嘅 OK， 咁跟住咧就係慢慢發展啦。咁你會見到發展嘅時候，我哋有唔同嘅器官出現啦，包括有羊膜啦，羊膜就係保護住個 BB， 裏邊有羊水啦嚇。咁樣啦，咁樣都係一個 buffer 嘅作用嘅，緩衝嘅作用，保護嘅作用咁樣，同埋有水就係潤滑啊嘛，咪就係話生產嘅時候理論上佢會破裂嘅，咁就會 BB 會出就潤滑到個產道，個 BB 容易啲出世嘅。咁但係你會見到有啲情況咧，係啦就係咁樣啦，嗰個羊膜咧仲包住一 B 咁樣，要醫生督穿佢嘅嚇，即係咁啊！我大女出世嗰時就係咁啦，我已經好痛噶啦，入咗院噶啦，跟住咧羊膜都未穿黃，咁跟住醫生就要督穿佢咁樣咯。咁或者呢啲即係可能係開刀做手術嘅時候。咁啊有啲咁嘅情況，但係冇嘢嘅，完全冇影響。呢個純粹係可愛嘅樣，我俾大家睇下嘅啫。OK， 好，咁啊胎盤做啲乜嘢？記住胎盤係將媽咪同埋 BB 嘅血係分開嘅，佢哋兩個嘅血係唔會 mix 埋嘅。OK， 咁所以而家做緊啲乜嘢咧？就係分開佢哋嘅血之餘，俾一個空間俾媽咪有用嘅嘢過到 BB。去到 BB 度 ，BB 啲垃圾就可以去翻媽咪度抌。OK， 咁我哋都係有一個物質嘅交換啦，空氣即係氣體嘅交換都會喺度做啦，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咧就係亦都係啦，胎盤頭先就係講啦，佢會取代咗我哋嗰個黃體嘅作用，咁所以佢會繼續分泌好多嘅激素出嚟嘅，雌激素啊、黃體素呢啲都會繼續分泌，咁所以佢會繼續維持住我哋子宮內膜嘅功能，即係繼續嗰張牀咧係喺度嘅。直至到 BB 出世咧，張床先會拆嘅，得唔得？咁所以胎盤一日喺度，張床一日都喺度，即係講緊嗰個子宮內膜一日都喺度。咁啊，直至到 BB 出世，胎盤屙埋出嚟，咁你冇咗激素啦，嗰張牀就會爛啦。咁就係產後之後生產之後嘅惡路啦，就係咁樣。咁好啦，咁懷孕週期就係講緊個 BB 係啦，BB 大啦。
咁好啦，咁所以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就係出世 ，OK， 一樣啦，激素控制一樣啦，一開始要由呢一度開始，我哋講緊有我哋嘅下視丘 ，OK， 製造催產素，腦下腺後葉儲存 ，OK， 好啦，咁所以催產素咧就係儲存咗喺我哋嘅腦下腺後葉。咁好啦，咁幾時先會出現啊？哦，就係當個 B B 咧10月懷胎之後，佢又轉咗身啦。生理時鐘亦都會話俾佢知，而家係時候要出世啦。咁啊 B B 開始會刺激我哋嘅子宮頸啊、子宮壁啊嘅位置啦。咁樣咧，同埋咧，我哋就係啦，刺激咗之後咧，就會將啲信號咧就會傳翻去我哋嘅下視丘，令到我哋嘅腦下腺後葉釋放催產素 ，OK， 咁早期嘅催產素咧都會比較係一個叫做相對低嘅水平 ，OK， 不過都會比懷孕前期咧已經高咗好多噶啦。其實懷孕即係去到後期咧，催產素已經開始慢慢升噶啦 ，OK， 咁好啦。同時咧要記住，我哋有激素都一定要有埋受體嘅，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喺子宮肌層咧嗰個受體嘅數量咧亦都會增加嘅 ，OK， 咁子宮嘅平滑肌先會感受到催產素嘅出現，先會令到佢會有反應，反應就係收縮啊嘛，咁樣咯。咁所以你會見到啦，呢個催產素嘅受體都一樣會增加嘅。咁好啦，咁所以咧，我哋生產咧又係啦，分為3個階段，咁有擴張期啦、產出期同埋胎盤期咁樣。咁好啦，咁擴張期就係講緊我哋要有子宮頸開啦，咁樣啦。咁你同埋咧，佢會有少少嘅有規律，叫做相對輕微嘅收縮 ，OK， 成個子宮都會收縮 ，OK， 咁所以會有陣痛嘅出現啦，子宮頸會擴張啦，咁就話啦，咁啊係咁度啦，1度2度咁樣，即係其實塞唔到幾多隻手指落去啊嘛，係啦，即係手指係1 cm， 咁可能你塞咗10隻手指落去咧，就10 cm 啦，即係開咗10度啦，哦 BB 可以出世啦咁樣，咁好啦，咁所以咧跟住咧就係到理論上咧喺佢收縮嘅時候，子宮收縮嘅時候咧，係會整穿咗個羊膜噶啦，咁所以羊膜都會穿咗啦，羊水會流出啦，所以就話可以潤滑嗰個產道啦。OK， 咁跟住咧就係咁，你每一下嘅收縮其實就係將 BB 推緊噶啦嘛，咁樣。咁好啦，但係都係嗰句，唔會一下過咁簡單嘅。如果唔係點會生仔揾命搏咧？成日都話咁辛苦咁痛咧，10級痛楚係咪？咁好啦，咁其實就係每一下嘅收縮就會將 BB 向前推，每一次嘅推 ，OK， 佢BB 咧就會繼續刺激緊我哋嘅子宮啦、子宮頸等等嘅位置啦。所以呢度亦都係一個正回歸 ，OK， 記住一個好特別，即係喺成個生殖裏邊咧，其實有好多正回歸嘅例子。之前大家好少遇到，去到生殖系統其實有好多。好啦，咁正回歸嘅反應嚟嘅，咁就係嗰樣啦，刺激令到我哋有反應，而呢個反應係會令到本身嗰個改變係會更加之大，大到一個位就係令到我哋嗰個改變咧，即係最後嗰個 outcome 咧要達到咗，係啦，咁我哋先會成件事咧回復翻平靜嘅，咁樣呢個為之一個正回歸啊嘛，咁所以一開始輕微嘅叫做相對輕微嘅催產素分泌，相對輕微嘅子宮收縮 ，OK， 咁推BB 出嚟啦，咁BB 未出到啊，咁係咁不斷繼續刺激啦 ，OK， 咁呢個刺激所以繼續咧就會令到我哋咧分泌更加多嘅催產素啦，咁所以咧就會刺激我哋子宮更加大力嘅收縮啦，更加頻密嘅收縮啦，咁所以越嚟越痛，越嚟越密啦，痛得係啦，咁跟住咧就係去到一個位咧就係終於夠力啦，咁樣夠力去收縮啦，咁開始BB 咧就經產道推緊出嚟啦，咁正常嚟講就出個頭先啦，咁樣，咁我哋唔講病理啦，咁淨係講正常生理咁樣，咁好啦，咁所以咧一開始嘅擴張期你會見到係一個不斷嘅一個正回歸嘅刺激先嘅。咁好啦，咁跟住就係產出期 ，OK， 咁產出期就係頭先所講啦。你而家個催產素分泌夠多啦，子宮收縮亦都夠大力啦 ，OK， 咁而子宮頸亦都開到真係10度啦，咁完全 ready 啦。咁你哋咧日後咧有機會嘅話咧，就會配合媽媽咧嘅子宮收縮嘅呢一下，你就會嗌佢出嚟推啦咁樣，係啊，咁唔好嗌喎，嘥力啊！唔會咁好人嘅，好惡㗎，咁好啦，咁就推B 出嚟啦，咁樣，咁好啦，咁所以咧 BB 出世，咁呢個就係經我哋嘅產道出嚟，咁呢個就叫做產出期。咁記住未完
嘅阿 B 出咗世咧，雖然咧阿爸爸就好開心啦，好似剪彩咁喺度剪臍帶啦，阿媽就半死嘅狀態啦。嗱，醫生護士未完嘅，記住啊，你哋仲有你嘅責任，開盤要出埋嚟，一定要。咁所以幾分鐘之後，其實咧就會有配合埋再一次嘅收縮嘅咧，就會將個胎盤都推埋出嚟啦。OK，咁都係嗰句正常生理啦，咁都會有好多呢度都會有啲問題出現嘅，包括就係冇胎到胎盤啦，流血過多啦，或者甚至就係有一啲血栓入咗去媽咪嘅血管度啦，咁造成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咁樣。咁好啦，我哋唔講其他啦。咁總之正常嚟講，記住成個胎盤完整嘅成個胎盤要出咗嚟嘅。OK， 咁好啦，咁胎盤出嚟嘅時候咧，亦都加埋子宮收縮嗰下力咧，就係話咧佢其實壓迫緊胎盤黐住子宮內膜甩咗，其實呢度係一個勁大嘅傷口嚟㗎嘛嚇。咁其實呢度呢個傷口係需要止血嘅，咁所以子宮收縮其實咧都可以幫到呢一個位置一個止血嘅作用。OK， 減少出血就係咁啦，咁樣呢個就係自然分娩嘅過程。得唔得？咁所以唔係好難啫，幾個 step 記咗佢啦。好，咁跟住咧，最後就係餵奶啦，都係我哋講緊激素嘅控制啦。咁所以你會見到都係嚟自唔同嘅激素。咁今次就牽涉到泌乳素同埋催產素係啦。咁啊呢兩個激素咧有分開嘅作用嘅。泌乳素係製造乳汁 ，OK， 咁所以佢主要咧就係刺激我哋嘅乳腺去製造乳汁。催產素咧就會係刺激咧乳汁噴射出嚟嘅一下嘅 ，OK， 咁點解咧？因為佢會刺激咧我哋喺乳腺周圍嘅一啲平滑肌嘅收縮，咁佢就可以迫使我哋嘅乳汁可以噴到出嚟啦 ，OK， 咁當然啦，亦都隨住懷孕嘅時候，其實乳房嘅乳腺都發展得比未懷孕嘅多啦，因為佢要準備去製造乳汁，咁嗰啲就會牽涉到之前講嗰啲黃體素啊、雌激素嘅作用。OK， 咁所以你會見到呢度都有提其他激素嘅作用。但係如果你真係講緊餵哺母乳嘅呢一刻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嚟自泌乳素同埋催產素。OK， 咁好啦，咁所以泌乳素、催產素點解會分泌啊？聽到乜 BB 喊啦，見到 BB 啦。嘅聲音啦，到時到後啦，咁佢咧就會分泌噶啦 ，OK， 就會個分泌就會多咗噶啦。咁好啦，咁多咗嘅時候咧就會BB 食奶吸住嘅呢個動作啦，亦都係一個刺激。咁所以咧佢亦都係啦一個正回歸嚟嘅。BB 你見到 BB 你會分泌泌乳素同催產素，跟住咧就係佢係咁不斷吸住，咁你又會分泌更加多嘅泌乳素、催產素，咁啊令到你有更加多嘅乳汁製造，同埋啲乳汁更加順暢咁噴出嚟咁樣咯，直至到 BB 食完奶啦，咁啊放口冇再刺激咧，泌乳素、催產素嘅分泌咧先回復翻相對低嘅水平，係啦，咁就停咗呢一個刺激餵哺母乳嘅呢個過程啦，咁所以都係一個正回歸嚟嘅 ，OK 就係咁啦，咁所以大約咧。成條路其實唔係好多嘢嘅，唔係好多嘢嘅，係咁多嘅咋，係啦，就係咁樣啦。咁你可以跟翻其實主要嘅過程頭先講咗啦，咁你跟翻個過程係啲乜嘢咧，就可以知道點樣溫啦。OK， 好，咁喺生殖嗰度仲有冇嘢問？有冇啊？好，咩 XY 講緊乜嘢？你私底下傾緊偈嗰啲，唔係好似你講嘅嘢。好，冇繼續。跟住你哋係問 email。